咪有一個有讀寫障礙嘅學生嘅。咁呢個讀寫障礙嘅學生，你教佢英文嘅時候，佢讀嘅都讀唔識，用好長時間先至教曉到佢學識某一樣嘢嘅。咁其實你嗰陣時教緊嘅時候，其實呢個人會好敏嘅對住呢啲學生。又唔會喎，因為佢本身都好有禮貌，同埋都幾可愛嘅。到佢喺邊度有一啲挑戰、有啲 challenge 嘅位呢，就留意到其實佢都痛苦嘅，因為佢望住啲字，佢好似可能因為佢有嗰個障礙，佢就唔想望住啲字，佢就會望走咗咯。跟住佢一路睇呢，就佢真係會開始瞌眼瞓喎。咁有啲字呢，佢係初係唔敢面對嘅，直情係望走嘅。咁係唔識，所以佢就唔想面對，跟住就慢慢喺 phonics 嗰方面就再佢溫啦，因為佢之前喺學校啊都已經學過嘅。咁其實再攞去學校嗰啲嚟溫呢，其實佢係識嘅喎，但係將佢拼埋去同一個 sentence， 即係一個句子，佢又未必識得講翻，即係讀翻出嚟嗰啲字。但係佢就好聽話嘅，慢慢教佢，佢又學識咗，佢又嘗試再用正音去拼出嚟咧，佢就可以係拼到出嚟咯，有信心。因為初佢唔敢讀，係因為佢冇信心。但係發覺即係靠佢多啲鼓勵佢咧，佢係能夠讀到出嚟嘅。而家都唔抗拒去睇書啊，或者係好主動話上到一半堂即係寫下嘢串下字，佢都好自動話 Can we do reading next？ 即係佢要 request 就 reading。